今晚食乜餸？金菇肥牛煲。正片有詳細嘅食譜。金菇去頭略為搣碎，根據熒光幕嘅調味料調一個醬汁。爆香紅蔥頭、薑同埋蒜頭，落金菇，肥牛鋪響金菇上面，淋入我哋預先調好嘅醬汁，冚蓋煮2至3分鐘。呢個暖粒粒嘅金菇肥牛煲係咪好易煮呢？記得訂閱我啊！逢星期3新片上架，下個禮拜3見。